父母在，人生常有來處；父母開，人生自正歸航。特別係到咗清明時節嘅呢個時候，係咪啊？清明時節呢個時候呢，如果你哋父母仲健在嘅，你想唔想孝順下佢哋多一啲啊？想唔想？你哋會唔會諗過呢？床前一碗水勝過床前嘅10噸灰啊？有冇人諗過噶？應該冇人諗過㗎嘛，但係我相信亦都有好多有孝子呢諗過，所以我冇啊。有好多人話我老豆老母呢，以後去咗啦，我會好好地咧買隻燒豬俾佢，但係有咩用呢？佢都唔響呢個多維度嘅空間啦，佢已經超出咗幾界之外啦，或者佢去咗已經我哋冇人知嘅地方，咁有咩用啫？你買嚟紀念佢定係點樣啫？點解唔趁佢喺趁佢在生嘅時候，你唔買俾佢呢？阿快快話我孫鼻唔好，佢去上課1個星期需要天天飲啊，可以，你可以天天可以隔天。米粉話你收到嘅桑哦，多謝晒你啊米唔緊要啊，米粉吓，買啦，真係好噶，特別喺清明節呢個時分，你應該係感慨良多噶，就好似我咁樣。我等下呢，我又要去開1盒俾我老母飲啦。我老母啊，清明節呢，真係一個好難受嘅時光嚟嘅。瞓唔得覺可唔可以飲啊？可以啊，1日1瓶啫嘛，真係1日1瓶啫。有父母真係好嘅，2歲9個月可唔可以？佢飲得到海參嘅，佢食得到副食嘅，佢可以食，食唔到嘅唔建議吓。呢個新起點話，我家婆都放棄自我仔啦，我自己做手工買俾我仔飲。你個仔係咩回事啊？新起點，我可唔可以連下你啊？我可唔可以連下你啊？阿新起點，我可唔可以連下你啊？你個仔係咩回事啊？喂，小姐姐，你個仔係咩回事啊？我簡稱就係 DND， 即係咩啊？醫學就係進行性營養不良嘛。哦，佢係進行性營養不良啊？係啊，佢係18年檢查出嚟嘅。18年啊？你嘅小朋友有幾大？而家13歲啦。13歲啊？係啊。哦，進行性營養。知道國家全反對醫返我醫我仔，即係冇人幫你醫，係得你自己醫。知道嘅，確診咗。吓？以前開始知道，他係我自己打工執中藥醫我仔嘅。咁你先生咧？我冇講佢啦。23年仲同我提出離婚。23年同你提出離婚係因為你個仔咁樣定係點樣？係啊，即係佢我婆家嗰邊，我老公佢個阿叔嘛，我家公一共5兄弟嘛，咁我老公佢第5個阿叔就因為2019年嘅時候，我同我婆家嘈咗交嘛，我係喺社會租屋嘅。1分都冇俾過我嘅。哦，即係講大話。之後發生好多嘢，我就嗰晚教佢，我話你唔好亂咁講，你唔好俾錢我，你自己心知，你唔好講咁多嘢係嘛？我咁教佢做人，然係俾我養母嗰啲，以前一直搵我養父母。我聽唔到你講嘢。睇翻嗰個為咗。要搏個仔，要搏2個仔嘛。之前生得個仔，我係排第4噶嘛。啊，唔係啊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而家個仔仔咧，你而家個仔仔係坐輪椅嘅定係攤喺度啊？咁佢而家唔可以讀書嘅咩？佢讀書係5樓嘅，因為我孭咗咁多年，照顧咁多年，條腰有問題。今年6年級就冇讀過書啦。佢想唔想讀書啊？佢已經係想啦，但係你學校，我同學校商量過，全部證件俾學校，學校都唔贊同我個做法。佢話冇可能，因為乜嘢？秩序國，因為冇可能，因為我個仔個問題要調動落1樓返學，就咁。你個仔係好想去讀嘅？
佢肯定想啦，佢返學校之前都同啲同學仔講下心事啊，傾下偈啊，心情都唔同噶嘛。咁今年只能夠係拉佢返學係咪啊？咩拉都唔得。會唔會好重啊？你個仔而家唔重嘅係咪啊？佢呢種冇肌肉嘅，佢又唔重嘅，但係我一個人又要孭，又要攞書包孭得咁多年，照顧咁多年，我自己條腰間盤突出孭唔到啦。有冇其他啲學校可以接收佢啊？其他啲學校，因為呢邊冇呢啲特殊學校嘅，就算有殘疾學校，我又你有乜嘢啊？口又唔係呢度好難搞。佢又好想去讀正常學校嘅係咪啊？本地人，即係正常學校起名，佢我聽唔到你講嘢，就咁樣咯。我係聽唔到你講嘢。我話佢肯定係想正常學校，因為正能量都唔同啊嘛，同埋啲人係嘛。咁但係呢當佢聽到佢自己唔可以讀書嗰剎那，佢係點諗嘅？佢就咩嘢咯？佢就冇乜表態咯。佢係而家幾耐開始冇讀書啊？佢就係今年6年級開始冇讀。幾多個？幾時開始？佢如果佢重新讀過嘅話，佢可唔可以讀啊？細嗰時好嘅，之後屋企發生咁多事，佢就全部心情低落啦。咁佢而家一直都係咁樣嘅，其實佢有冇機會康復噶？佢呢啲咧點講？而家康復，我哋冇接觸嗰啲乜嘢啊，激素冇，因為家庭狀況冇激素，佢就而家我只可以乜嘢？可以維持佢狀呢各方面正常就係可以行翻，我就諗住係咁咯。即係你好希望佢可以行翻佢喺屋企做下運動啊，係啊，先係22年佢都可以行得翻嘅。咁呢年認識即係認同我親生嗰邊認翻個細佬，好即係錢啊各方面到位。咁幫佢睇下，去正下骨落肛門呢啲都有幫佢做嘅。咁而家坐到條腰都直，以前係好彎嘅條腰直唔到嘅。咁你有幾多個小朋友？你咪2個小朋友，1個小朋友？兩個咯，一個女一個仔啊。個仔有幾多？個女有幾大個？個女係10年嘅，16歲啦，虛歲。讀緊書係咪？係。你乖唔乖？讀書叻唔叻啊？個女嘅心態以前都俾我家婆教壞啊，唔聽我講嘅。咁佢而家唔係同你一齊生活嘅，你個女咧係同你家婆嗰邊生活嘅，你個仔係同你自己喺出邊租房係咪？我個仔，我哋一家4口都係，我老公都跟我，但係自從認翻我親生嗰邊，我老公先改變下啲想法。以前係佢改變啲想法，咁佢有冇而家認真去做嘢，去為呢個仔而努力啊？佢做嘢係有做嘢，你話為咗個仔，佢就半氣半乜嘢咁咯。咁如果佢係為咗個仔嘅，點解佢唔可以孭住呢個仔朋友？成日都話工嘅啊？攞手工翻嚟做。你係攞手工？咁其實咧，阿姐姐啊，我同你講，學校嗰啲咧，你可以叫啲保安啊，或者叫啲乜嘢啲同學仔啊。其實好難㗎，30蚊一日啊！咁點算啊？佢每個月會唔會俾生活費你啊？你嗰個你嗰個老公，你嗰個邊個？你嗰個先生，多謝你啊！丟根煙啊！會俾幾錢生活費你啊？咁3000蚊咯。
買菜啊，細路仔唔舒服乜嘢，你全部我女翻學呢啊，全部佢知得喺度噶啦。即係佢每個月俾3000蚊你，然之後咧係嗰個你外家咧亦都會資助下你，係咪？係啊。呢入邊啲內臟啊，各方面抵抗力提高，起碼講句真嘅，醫學你第幾次飲我呢個海參胎啊？第一次咯。嗱，阿亮仔，你等下咧，你退咗款佢，然之後咧，阿亮仔你關注呢個姐姐，我送一盒俾你。唔使啦，唔係我送一盒俾你，係我送嘅，唔係人哋送嘅，係我送嘅。你咧，你阿亮仔你關注佢，攞咗佢微信啊？我買咗第2盒都收到貨啦。你買咗啊？咁啊，你阿亮仔你幫我再送多一盒佢俾佢。哦，好啦。到時候你飲好咗嘅，你飲嘅個感覺好嘅，你可以聯咪上嚟分享嘅嚇。我呢2日真係飲咗咁多日，我抱起身佢感覺真係重量重咗啲咯，比之前咯。你繼續飲啊！你繼續飲嘅。你繼續飲啊！呢個姐姐啊，阿亮仔你幫我攞咗佢嘅微信。好啊，唔該，小婉姐姐。你哋喺邊度㗎？你哋？我哋喺四會竹屋嘅，實質係廣寧嘅，廣寧人。哦，原來係咁樣，四會好遠㗎係咪？四會即係肇慶呢邊噶嘛，屬於肇慶噶嘛。哦，明白嘅。阿亮仔，你幫我關注呢個姐姐啊！你聽我直播好耐㗎啦，係咪？係日日都聽，我老公有時翻嚟就話我太八卦啦，聽你啲節目，因為我自己俾佢傷咗一次心嘛。23年嗰時佢阿叔教佢嘛，即係抌低我3仔乸唔好理。咁唔緊要嘅，聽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人生。係啦。其實我哋一個婦女，我哋咁樣，其實我哋根本揾唔到娛樂嘅方式嘅。咁我哋入嚟聽下呢啲故仔，其實都係增添咗好多嘅人生樂趣嘅啫。直播間好多人都係咁樣嘅，係咪？係啊。嗱，加油啊，姐姐仔嚇，加油嚇！好。阿亮仔記得幫我送一份俾佢。我私聊咗你啊，你回覆下。你回覆下佢，你回關佢好唔好啊，姐姐？好，唔使客氣啊，加油嚇！好，多謝，再見。再見，拜拜。你加我抖音嚇。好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可以試下啊，可以試下我呢個海參胎嘅，我呢個海參胎真係 OK 嘅，真係 OK 嘅。如果你哋想試嘅，你試下佢啊。雖然佢399蚊，但係呢個媽媽，你知唔知佢幾勇敢啊？係咪啊？你睇下佢個仔仔係咁樣，佢都願意，佢每日賺10蚊雞，佢都願意將呢份錢儲咗去，然之後俾咗呢個小朋友。我得閒去探你啊，姐姐。嗱，喜歡嘅就聽好唔好？好啦，因為我準備落播啦，我見到有咁多人連咪先嘅，我連下呢個叫羅姐噶吓，因為我準備落咪嘅時間唔多，我今晚嘅時間籌備唔到啊吓，如果你哋想分享故事嘅，不如我哋今晚見啦，好唔好？嗱，我仲有一個匿名連咪嘅，我如果你要分享故事嘅，我哋今晚先分享啊。喂，你好，我倒數第一咪，連錯咪嘅係咪？都係連錯咪嘅。今晚8點40分呢，我會準時開播噶啦。如果你哋想要海參胎嘅，你記得好唔好？你記得咧，你可以試下我呢個海參胎嘅，真係好好，你信我啦。連一個媽媽佢咁樣，佢都相信我嘅人品，佢覺得係值嘅呢個海參胎。咁我呢個係小分子胎嚟嘅，你信我吓。